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示範嘅影片咧，係介紹 Excel 裏邊有9個 tricks。咁呢9個 tricks 咧，如果你學識咗之後咧，就一定可以幫你提升個工作效率啦，同埋一個工作質素嘅。好啦，咁呢個 tricks 咧就教大家點樣用個 VStack 咧，將呢度4個嘅資料咧就擺埋一齊。咁如果我哋唔識用 VStack 或者係冇 VStack 呢個 function 咧，就比較麻煩。咁我做法咧就會好 manual 啦。咁我哋 highlight 咗呢度啦，然之後撳呢個 Ctrl C， 行嚟呢度咧就撳呢個 Ctrl V 啦。而出嚟推咧，呢一個亦都係咁做啦。Ctrl C， 再撳呢個 Ctrl V， 咁而出嚟推做晒呢4個。咁但係咧，如果我哋識用呢個 VStack 咧，就比較簡單啦。咁嚟 delete 咗啦。咁我哋只需要咧喺度打個 VStack。好啦，咁第一個 argument 咧，佢就問你 array 1、array 2，有 n 個 array 都得。咁我哋咧就話俾你聽第一個 array 啦，然之後俾個 comma， 咁亦都有第二個 array。然之後再俾個 comma， 第三個 array，comma， 最撈尾一個 array， 然之後 hit 個 return。好啦，咁你見到咧就好快脆可以做到出嚟啦。咁呢個 VStack 咧，呢個新嘅 function 咧就相當之好用嘅。咁大家要留意呢個 VStack function 咧，現時咧仲係得呢個 Excel 365版本咧先至有得用嘅啫。咁呢個技巧咧就教大家點樣咧就 add 一啲 prefix， 譬如喺呢個情況啦，呢度有一啲電話嘅 number 啦，譬如香港嘅電話咧，如果你擺成一個國際嘅 format 嘅話咧，咁前邊咧係需要加上852嘅。咁我個 format 咧就好似做到左手邊咁樣啦，前邊有個852一個 dash 啦。咁如果我哋 manual 去做咧就相當論盡噶啦，852咁啊減啦。第二個亦都係咁樣做，咁樣去做咧打錯機會亦都大啦。同埋一個效率亦都相當之低嘅。好啦，咁我改用一個 custom format 嘅方法咧，可以做到咧又快又唔會出錯嘅。好啦，咁我 undo 咗佢先。好啦，咁首先咧 highlight 咗呢個範圍去做呢個 custom format。咁跟住咧我就 mouse right click， 咁我哋揀呢個 format cell 撳落去，然之後揀呢個 custom。咁而家嘅狀態係 general 嘅，咁我 delete 咗佢先。好啦，咁喺前邊咧我加上852，然之後一個 dash。好啦，喺呢個 sample 嗰度咧，你見到852一個 dash 啦。好啦，個技巧咧，我哋只需要喺後邊加上0。好啦，咁你見到咧一加咗0之後咧，後邊個電話咧就出咗嚟啦。咁你就撳 OK。好啦，咁你見到呢個方法咧，又快脆啦，又可靠。好啦，咁大家如果有 similar 嘅 situation 係咁樣嘅話咧，不妨咧 apply 呢個方法，可以幫到你咧又快又準確。好啦，當我哋輸入 formula 嗰陣時咧，有時咧 argument 咧唔係咁清楚嘅，咁有咩辦法咧？當我哋做嗰個 formula 嗰陣時咧，咁我自動提示咧，我哋點樣去善用咧？當我哋打個 formula 嗰陣時咧，我哋可以撳呢個 function icon 咧，咁佢就會有一個詳細嘅 help menu 咧，幫我哋做嗰個 formula 嘅。好啦，或者我喺度咧示範一次啊，譬如我喺度做一個 VLOOKUP formula， 咁 VLOOKUP 啦，咁本身咧呢一度咧都會有啲提示嘅。咁如果你想咧提示咧更加詳盡嘅話咧，你喺個 formula bar 度。咁你見到呢個 function icon 咧，我哋撳落去。好啦，咁呢個出咗一個比較詳細啲嘅 menu 啦。譬如第一個咧，佢就問你 look up 咩 value 啦，咁我哋 look up 呢個 item code。咁下一個咧就係 table array。咁下低呢一度咧，佢亦都解釋咗咩叫 table array 啦。咁我哋而家揀翻呢一邊啦。咁下低呢度咧就係 column index。咁下低呢度咧亦都會詳細講咗個 column index 係啲乜嘢。咁而家喺呢種情況咧，我哋係 look up 呢個 product name 啊嘛。咁呢個 array 咧，第二個 column 咧就係 product name， 咁我就入2啦。好啦，再落下低呢度，呢個 lookup range， 呢個 lookup range 咧亦都解釋咗啦。如果係 true 嘅話咧，佢就係會係一個 close match 嘅。咁但係呢一度咧，我哋 look up 一個 item code 嘅話咧，我哋係需要一個 exact match 噶，所以咧就係 false。咁啊打個 false 落去啦。好啦，咁如果你打咗咧，你喺到呢邊咧，佢就會 confirm 咗你打咗啲乜嘢落去噶。咁如果覺得正確咧，就會撳一個 OK 啦。好啦，咁你見到咧呢個 VLOOKUP formula 啦就正確用得到啦。咁當你用嗰個 function 嗰陣時咧，嗰個 function 咧可能你唔係咁熟嗰陣時咧，咁你哋不妨咧撳呢個 function icon。咁喺呢個版面咧，佢提供個協助咧就相當之多嘅。咁大家有機會咧都不妨一試啊！大家有時做表格嗰陣時咧，有冇遇着呢種情況咧？譬如我哋需要做一啲 underline 咁樣啊。好啦，咁首先咧我哋俾個 space， 然之後俾個 colon 啦，咁然之後做 underline。一路做最後咁呢個位置，咁然之後 return。好啦，咁下低亦都係咁做，
撳就係 F2啦，俾個 space， 跟住俾個 colon， 咁然之後慢慢因住個 underscore 去到最後尾咧，咁咪 hit 個 return。咁樣做咧，我個效率係非常之低啦。其實可以唔使咁做嘅。咁我或者 undo 咗佢啊。好啦，有一個快啲嘅方法係點做咧？我哋 highlight 咗佢啦。咁跟住咧，我哋做一個 right click， 揀呢個 format cell 出嚟。好啦，咁而家嘅狀態咧係 general 嘅。咁我哋揀選呢個 custom。咁然之後呢個 general 咧，我哋 backspace 咗佢。咁我哋跟呢個 instruction 做。我哋俾一個 add 嘅意思咧，即係 keep 翻 original 嘅 content。咁而家見到 first name 啦，咁我哋俾個 space， 然之後俾個 colon， 咁咪 add 咗個 space， 咁咪 add 咗個 space，add 咗個 colon 啦。咁跟住咧，我哋俾個 star， 呢個 star 嘅作用咧，你跟住打咩 content 咧，佢就將你自動 refill 到成個 cell 都係滿咗嘅。咁譬如咧，我哋係需要一個 underline 嘅，咁即係話咧，打個 underscore 落去啦。如果你 hit 個 return 嘅話咧，呢粒星咧就將下低呢條線咧就填滿晒去右手邊嘅。好啦，咁而家見到呢個狀態咧就自動填滿咗啦。譬如呢個 phone number， 我 delete 再重新入一次。咁你咧就見到個效果咧，佢自動同佢加咗個 colon， 同埋填滿咗一個 underscore 喺呢個 cell 裏邊啦。好啦，當你做表格嗰陣時咧，係需要做到咁嘅效果嘅話咧，你不妨咧就 apply 呢個 custom format。咁喺個效果同埋效率嗰度咧，都係會比較理想嘅。好啦，咁喺個 tricks 咧就教大家點樣喺啲 currents 嗰度咧加一啲 prefix。咁個 prefix 咧分別咧係有 text 啦，同埋一個 symbol 嘅。好啦，咁我哋先睇呢個例子先啦。Hong Kong dollar， 咁我哋 highlight 咗呢個位置啊。咁撳一個 right click， 咁亦都係揀呢個 format cell。咁撳咗落去之後咧，我哋揀個 currents。咁大家要留意咧，喺呢度咧有個 symbol。好啦，咁我哋揀選呢一度。咁喺度咧，第一個咧，我打個 Hong Kong dollar 落去 HK。好啦，一打咗之後咧，又見到咧呢度有個 HK 啦。咁我哋揀選佢，然之後 hit 個 return。好啦，咁呢度咧佢就自動咧同我哋加咗個 prefix 就 Hong Kong dollar。咁你睇翻咧實際個 content 咧仍然都係100嘅。喺個 format 上高咧，佢就同你加咗 Hong Kong dollar 啦。好啦，咁我哋嘗試係日元啦，亦都係咁樣做啦。我哋 mouse 撳個 right click 啦，然之後喺 format cell 度揀翻 currents。咁喺呢度咧，我哋試下打 Japan 啦 ，JAP。好啦，咁我哋又拉落去睇啦。好啦，咁你見到 JPY 咧就應該係日元啦。好啦，咁我哋 hit 個 OK 啦。好啦，咁類似嘅效果亦都出咗嚟啦。好啦，咁我哋睇下 U6 啦。咁喺呢度打 EU。好啦，打咗 EU 咧，佢就見到出咗嚟啦。好啦，咁我哋撳一個 OK 啦。好啦，咁跟住呢個咧就係英鎊啦。咁英鎊咧就係 GBP 啦。好啦，咁我哋嘗試咁做啦。咁我哋試下打 GBP 啊。好啦，咁你見到咧 GBP 就喺呢度啦 ，GBP 咁落去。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擺個 text 喺前面嘅效果啦。好啦，咁其實咧 currents 咧佢係有自己嘅 symbol 噶。好啦，咁我哋試下啦，香港嗰度先啦。咁亦都係咧 mouse right click 揀呢個 format cell， 揀翻 currents。好啦，咁而家有個 dollar symbol 啦，咁我哋揀啦。好啦，咁你見到香港啦 ，Hong Kong SAR 撳落去啦。咁然之後撳個 OK。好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 common 嘅 dollar sign 啦。好啦，咁睇下 Japan 啦。咁我試下喺度揾啦 Japan。好啦，咁見到 Japan 啦。好啦，咁 Japan 呢個 size 咧就係咁樣嘅。好啦，我哋睇下 U6 啦。好啦，咁就見到 U6 啦。好啦，咁我睇下 British Pound 啦。好啦，咁你見到咧呢度 United Kingdom 啦，撳落去。好啦，咁你見到呢個方法咧，喺個 currents 嗰度咧，我哋可以用一個 text 嚟去表達啦，亦都可以用一個 symbol 嚟去表達。咁只要大家咧喺個 currents 嗰度咧，喺呢一個位置喺呢個 symbol 嗰度咧，你可以揀 text 或者係可以揀個 symbol 嘅。好啦，咁而家示範呢個技巧咧，就係教大家點樣可攞一啲最 latest 嘅 information 出嚟。咁喺一啲 order number 嗰陣時咧，我哋經常咧都會 keep track 一啲最 latest 嘅資料嘅。咁舉個例啊，喺左手邊咧，呢啲就係一啲 transaction 嘅 data 啦。咁呢度有3個 work order 嘅，
咁每一個 work order 咧，佢都有幾個 transaction 啦。咁我哋咧就需要攞去最 latest 個 transaction 出嚟嘅。如果我哋用人手去 manual 去做咧，就會好論盡啦。好啦，咁首先我嘗試下用個 manual 去做啦。咁呢度咧有3個 work order 啦。咁首先咧我就 sort 咗佢先啦 ，data sort 呢個 order number 啦。咁睇翻呢個 order number 咧，最 latest 嘅日子咧就係呢一個啊，6月23。咁我需要攞出嚟啦。咁就 Ctrl C 啦。咁擺喺呢邊 Ctrl V。好啦，咁而家我哋睇第二個 order 啦。第二個 order 就係呢一度。好啦 ，highlight 咗，然之後睇啦。最 latest 咧就6月27。咁我哋咧就 copy Ctrl C 啦。然之後擺過嚟呢邊。好啦，咁如果咁嘅做法咧，如果我哋只係得1-2個 order 嘅話咧，仲還可以接受。但係如果你有一個 long list 嘅話咧，基本上咧係冇辦法做得到嘅。好啦，咁我哋有咩方法可以做咧？咁我哋咧 cancel 咗呢個先。好啦，咁我哋首先將呢個資料咧就 copy 咗過嚟。好啦 ，copy 咗過嚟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呢度 sort 咗去。我哋 highlight 咗呢個範圍，然之後做一個 sorting data， 然之後揀呢個 sort。好啦，咁喺右手邊咧，佢就問你 My data has header， 咁我哋 yes 啦。咁你見到咧，佢已經自動同你 check 咗啦，即係話我哋係有 header 嘅。好啦，咁下低呢度咧，我哋揀選 sort 啦。第一個咧，我哋 sort 呢個 order number。好啦，order number 咧，我哋 sort 係 based on 嗰個 cell value 啦。咁另外一個 sorting order 咧 A 至 Z 呢個唔係太大問題啦。好啦，咁我哋再加多個 level，add level 撳落去。咁跟住 sort 咗呢個 order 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就 sort 個日子啦。咁我哋揀選個 date。好啦，咁做嗰個 sorting 咧，亦都係 based on 嗰個 cell value 啦。好啦，咁揀選呢度咧就好重要啦。咁而家佢話 oldest to 最新嘅，咁我哋調翻轉去，最新 sort 到去最舊，即係話最新嗰個咧就擺喺上頂。好啦，咁我哋撳 OK。好啦，咁你見到咧，同一個 order 裏邊咧，喺呢一度咧，最新嘅 order 已經擺喺上頂啦。而下低呢一度亦都係呢一個 order 裏邊咧，最新嗰個咧27號亦都擺喺上頂。好啦，咁而家我哋可以做一個 duplicate removal。咁喺個 data 度撳落去。好啦，喺個 data tools 嗰度。好啦，咁呢度咧，你見到一個 remove duplicate，咁我哋撳落去。好啦，咁跟住咧出咗呢個版面。咁第一樣嘢去 check 個 duplication 咧，佢就揀選晒3個嘅。咁第一件事咧，我哋 unselect 咗佢先。咁然之後呢邊咧係有 header 嘅 check 咗佢。咁今次咧我哋 remove 個 duplicate 咧就係我個 order number， 我哋 check 咗佢。好啦，咁然之後撳 OK。好啦，咁呢個 response 咧即係話俾我聽有9個 duplication 咧就 remove 咗。咁你撳 OK 啦。好啦，咁你見到呢啲資料咧。呢個 order number 咧就係呢一邊啦，最 latest 嘅資料咧就係6月23號已經 deliver 咗啦，即係呢一個位置。咁其餘嗰2個 order 咧都係出現咗 quality hold 噶，咁你睇得到咧545呢個 number 咧就喺呢度啦，最 latest 就係27號有個 quality hold 啦。咁另外呢個978 order 咧最 latest 嘅日子咧亦都係26號，嗰個 status 咧亦都係 quality hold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你用 remove duplicate 嘅方法咧，可以幫我哋查詢一啲 transaction 嘅最 latest 嘅 information 嘅。好啦，咁呢個 tricks 就教大家點樣做一個 super group。咁咩為之 super group 咧？舉個例啊，好啦，譬如而家呢度有個 ranking，呢個 ranking 咧已經係排序咗噶啦，由1至到15。咁我哋通常打個 ranking 咧就會係有1啦，打個 ST 落去第1。咁而第2嘅話咧就係 second 啦，第3嘅話咧就係 third 啦。咁但係咁樣打咧，我個效率就好低嘅。好啦，咁我哋點樣做咧？我哋先 clear 咗呢個部分先啦。好啦，咁我哋揀翻呢個 cell。咁然之後咧，我哋 highlight 咗呢個字係 ST first 嘅意思啦。咁然之後撳一個 right click， 咁喺個 format cell 嗰度撳落去。好啦，喺呢個部分嗰度，呢度有個 effect。咁你見到咧，呢度有個 super group， 我哋揀選佢。好啦，然之後撳 OK。好啦，咁而家見到嘅效果咧 ，first 呢個字咧就擺喺上高嘅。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可以做一個 flash fill。好啦，咁喺個右下角嗰度咧，我哋個 mouse 咧撳住個 right click 拉落去，然之後話俾你聽 fill series。好啦，咁你見到呢個方法咧，係可以好快脆咧，同埋好準確咁同我哋做咗 super group 嘅效果啦。好啦，咁而家介紹呢個 tricks 咧就係叫做 fill without format。好啦，有時有啲情況咧，我哋個表格咧已經係做咗啲 format 噶啦。
咁而家咧就需要做一條 formula 落去。好啦，如果我哋直接 copy 嘅話咧，拉落去啦，咁出現咗呢個問題咧，呢個 formula 咧就會改變咗嘅。咁我哋有咩辦法可以避免呢樣嘢咧？咁我哋 undo 咗佢先啦。譬如我哋寫好咗條 formula 喺右下角呢度 ，mouse 咧撳住 right click 拉落去，拉到落最底，然之後就鬆開，話俾佢聽咧 fill 我哋個 formula 落去 ，fill without format。好啦，咁我哋撳佢啦。好啦，咁你見到咧，個 formula copy 咗落去嗰陣時咧，咁佢咧就唔會影響到個 format 嘅。咁大家如果遇着呢種情況咧，去做嗰陣時咧，就可以慳翻到啲時間咧，就唔需要再做多一次 format 啦。好啦，而家呢個視頻咧就教大家點用一啲 shortcut key 咧去增加我哋工作效率。好啦，咁我哋睇下呢個示範資料啊。呢個示範資料咧亦都相當長嘅。如果我哋想知道咧佢最後嗰個 cell 咧係去到邊個 row 嘅話咧，咁我哋咧只需要撳一個 Ctrl 加下鍵水，咁咧佢就馬上咧跳到最底呢個 cell 噶啦。咁同時咧，我哋想去翻呢個資料範圍最頂嘅位置咧，亦都係撳一個 Ctrl 加上鍵嘴啦。好啦，咁你見到咧喺個資料範圍咧，佢就可以同你去到最頂嘅位置。咁左右亦都係啦。如果你想去到最右手邊咧，亦都係撳一個 Ctrl 加右鍵嘴啦。咁佢就去到最右手邊。如果係左邊嘅話咧，亦都係撳一個 Ctrl 加左邊嘅鍵嘴。咁佢咧就去到最左手邊啦。咁最常見咧有啲情況咧，有啲朋友去點樣做咧？咁你見到呢個 column 咧係一個 cell starter 啦。咁佢想知道呢個 cell starter 嘅總數咧，咁咧佢就直接 highlight 呢個 column 嘅。好啦，咁你留意咧，如果你呢個 column 裏邊咧喺呢個資料範圍咧係有其他嘅資料咧，出錯嘅機會咧就會好大啦。好似呢個情況咁啦，剛好咧佢上高咧呢度有個日子嘅。咁我而家顯示呢個總數咧，其實會包埋呢個日子個數值嘅。咁呢個總數咧就會唔啱嘅。咁我哋點樣去避免呢樣嘢咧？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從第一個 row 度開始揀選咗佢先啦，然之後再撳一個 Ctrl 再加 Shift。然之後箭嘴向下，咁佢咧就會全選咗呢個範圍噶啦。咁然之後咧，你再睇呢個總數嘅話咧，就會啱噶啦。咁大家如果想快速知道一個總數嘅話咧，咁咧就最好避免咧 highlight 全個 column。咁同樣咧喺個 row 嗰度咧，亦都可以全選啦。咁我哋譬如喺呢個 cell 揀咗佢啦，我哋想全選呢個資料範圍個 row 嘅話咧，同樣亦都係撳一個 Ctrl 啦，再加 Shift， 然之後再加個右鍵嘴。好啦，咁大家如果有機會處理同樣嘅情況咧，就不妨 apply 呢幾個 shortcut key 去提高你嘅工作效率啦。好啦，咁今次示範呢9個 tricks 就到呢度啦。咁如果有咩其他問題嘅話咧，亦都歡迎留言喺個 YouTube channel 裏邊大家交流一下啦。好啦，拜拜。